早晨啊，呢一度咧就係三藩市19街嘅南行線啦。相信大家啦，平時啦開車嘅話咧，就會經常經過呢一度嘅。但係如果係真正慢落嚟啦，步行呢一度嘅話咧，可能就會甚少噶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天氣情況咧就較為和暖啦，咁所以啦，響度漫步嘅話咧，都係幾咁寫意嘅。隔離啦，亦都係一個咧，就係公園啦。咁啊，呢一邊咧就有一啲圍欄喺度嘅。咁啊，三藩市19街啦，自從公佈咗話要維修嘅呢一個公告之後啦，似乎就而家暫時見唔到一個咧，就係施工嘅工程嘅。即係大家平時咧開車經過19街都知道啦，感受到就係19街嘅路面情況真係非常之坎坷嘅。響19街開車嘅話咧，好似咧就係開緊船咁樣啦，啷下啷下咁樣啦。睇睇咧就係19街呢個路面嘅情況啦，係非常之破爛嘅。呢一段咧仲好啲，咁啊有啲路段嘅路面情況咧真係非常之溶溶爛爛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係應該暫時咧就係關閉嘅啦，呢一個公園。咁啊，入邊嘅網球場咧，而家見到咧就係開放當中啦。咁啊，見到咧現場咧，似乎咧非常之多嘅市民啦，等待緊呢一個咧就係網球場啦。大家排緊隊啊！咁啊，難得咧就係今日嘅天氣情況啦，咁和暖，咁啊當然啦要出嚟散下步啦。通常咧，三藩市嘅天氣感受咧都係非常之寒冷嘅。如果係冇太陽曬嘅話咧，響室內如果係水泥地面嘅話咧，係非常之寒冷嘅。咁現時咧見到啦，就係北行線啦，同埋南行線嘅情況啦。見到啦呢一個人行斑馬線。呢個路面啦，亦都係修修補補嘅。咁啊，相信大家平時住喺三藩市知道啦，路面啦就經常修修補補嘅，溶溶爛爛。對於開車嚟到講咧，當然係非常之傷車胎啦、傷部車啦。